今日会讲呢个题目咧，就系因为有一个新嘅事态发展啦，就系因为正当呢个咁嘅 Super 同埋呢个 Piper 似乎会延后，虽然嗰个讨论系未完结噶，咁样你头先见到你有篇报道讲咩荷里，因为白宫拒绝支持呢、這个咁嘅反对奥巴马喺反法，系咁啊，荷里活而家就嬲啦，就主要喺度捐款嗰边系啦，就喺度计划紧要封杀奥巴马咁样啦吓，因为激嬲咗好多娱乐大亨啦咁。咁而家又选举年啦，咁可能有啲捐款会受影响。咁其实嗰个咁样嘅讨论，仲系处于一个延续嘅状况咧，就出咗呢个 ETA 嘅系咪 ETA 嗰个事件啦，咁样。咁 ETA 究竟系乜嘢咧？我哋休息一阵，翻嚟再继续讲。靓煲王促新推出赤板豚骨煲，鲜辣新口味，好特别。除了正宗澳门猪骨煲和靓煲王，它的新鲜手切肥牛和专门搜罗的优质新鲜生料亦都远近驰名。靓煲王还是卫生署认证的有形食肆，尝一尝靓煲之味，即打23990812或上 www.23990812.com。 我们不是政治人，我们不信靠人的能力，我们对公义的执着和实践是出于对上主的转向。礼拜四晚八至九，天外有天。神州大地无奇不有，大中华讲到教，因新港力苏说三道四，每个星期二晚维稳八点，和你深入浅出多角度干涉国家大事，一个符合中国网民利益的节目，国情新知，和你颠覆思潮，煽动智慧。早朝天下，咁呢个讲讲，唔系我哋未讲完嗰个 Mega Upload 嗰个事件。其实咧，嗰个 Mega Upload 倒闭嘅事件咧，然之后咧就引起咗另一个组织嘅关注啦，亦都我哋节目成日都讲到嘅组织啦，就系呢个 Anonymous 啦。咁呢个匿名者，匿名者嘅组织就发起咗一个，就出咗声明啦，就话呢个系严重打压嗰个网络自由嘅一个措施啦，咁样。咁于是乎佢哋声言会发动一个反攻，都唔系声言啊，事实上系进行咗反击，攻击咗好多唔同嘅网。站就是支持呢一类法案嘅阵营嘅网站，一啲政府啊，一啲即系影音业嘅网站，佢哋都好快就已经 hack 咗，令到佢即系啲用家去唔到嗰啲网站。呢个都系过年前嘅事嚟嘅。系冇错，过年前。咁就算系去到早几日咁样咧，就都有啲新嘅行动嘅，就系、是、想即系对付呢个 ACTA 咁样。系有咩新行动咧？打佢就ACTA 呢條法案咧，嗰、那個背後有個推手嘅組織，就有個叫做 CopyrightAlliance.org 嘅。咁 Anonymous 就梗係唔客氣啦，首先就同你整冧咗呢個網頁先啦，係啦，已經成功，已經成功，喺前日，因為琴日已經成功整冧咗嘅。上個禮拜五，咁啊當然已經 up 翻啦，亦都好快咁。咁呢個我哋期望一陣間再討論下嗰個 Anonymous 嗰個進一步攻擊。但首先講講嗰個 ETA 嗰個背景先，究竟係咩一回事？嗱 ，ETA 咧其實亦都是打擊一些跨境一些國際的侵權啊、翻版啊、假貨啊的一些條例來的，但它的形式就很不同，它會是國與國之間的貿易條款。而且佢即係嗰個醖釀嗰個過程咧，就比 Super 同埋 Piper 咧就卑鄙好多，因為非常之秘密㗎。2006年，咁日本同美國咧就開始草擬呢個法案啦，咁但係咧就冇乜人知道嗰個內容嘅，直至到去到2008年咧 ，WikiLeaks 即係維基解密咧泄露咗一啲文件咧，先至令到各界要催促美國啊、日本當局就要即係公開呢個法案嘅即係最初草擬嗰個內容。咁但係咧去到舊年咧，即係2011年嘅10月咧。美國同埋日本啊，咁咧亦都已經正式簽署咗呢個條約，而且係唔經佢哋國家入邊嘅國會組織就通過咗。咁去到上個禮拜四咧，就歐盟亦都有22個國家咧。亦都係簽署咗㗎啦，不過佢哋要等六月歐盟嗰、那個歐洲議會通過埋咧，先要會係正式加入呢一個咁樣嘅協定。唔係嗱，首先解釋一下呢個咁樣嘅 ETA 嗰個協定啦，即係作為一個邊境條款啦咁樣。咁你首先解釋一下，即係個出發點有好簡單嘅啫，就係、是、總之就係打擊一切網路，無論網路上面啦，其實除咗網路同埋實際上嘅實體，實際上嘅貨物啦，佢哋嗰個打擊。
嗰個跨境嘅侵權貨品，嗯、又或者係偽冒貨品咁、嗯、樣嘅一個各與各之間嘅合作協定啦。係，咁你首先講講就係佢嗰個涉及嘅範圍係。好啊，咁有兩項嘅啦。第一樣咧就係話，如果有版權持有人就係指控啦，指控啫，唔係未係成功嗰日，指控有一啲網友即係、就是、有呢啲侵權嘅物品咧。簽住呢個條約嘅國家入邊嘅一啲互聯網中介者，即包括 ISP 啊，或者 Facebook、YouTube、Google 呢類咁樣嘅機構咧，係要即係揾得到呢啲人啦，同埋將呢啲人嘅個人資料提交俾嗰啲版權持有人，令到嗰啲版權持有人咧可以進行呢個法律行動，即係告佢哋咁樣啦。咁呢個可以講一講一個類似嘅案例嘅。咁嗱，雖然未通過，但係有啲類似案例就係喺美國咧，2006年曾經有個 case 咧有個人就收到律師信，就話啊，佢 download 一啲有版權嘅鹹片，嗯，係啦，咁點？但係實際上咧，其實嗰個人咧係盲嘅，嗯，咁呢個故事係想講咩咧？就係、是、嗱，即係唔係？但係首先要指出一個謬誤先，所有鹹片都有版權嘅，屌，有啊，係咁嗰個鹹片即係盲人 download 啦，我相信嗰個鹹片應該就唔係盲人特製版啦，我咁我當佢冇先，可能係光膠咧，呢度科啲嘅抱住，係啊，呢個想講咧咩？就係話咧，如果嗰啲機構即係通常都係財雄勢大噶嘛，佢哋進行一啲法律行動去告你，咁咧佢少即係嗰、那個報道有訪問到嗰個人嘅，就係、是、話就咁嗰個人就係話，唔通我真係同佢打官司咩？咁我咪根據佢嗰個律師信同佢做 settlement 咯，嗯、就要俾罰款幾千蚊俾佢，就息事寧人咁樣咯。咁、嗯擺翻喺而家呢個 ACTA 度咧，就係話即係嗱頭先個案例講緊美國國土之內噶嘛，成件事。如果喺而家咧 ACTA， 如果係好多大部分先進國或者人口多嘅國家簽咗，或者我哋都簽埋嘅時候咧，我哋遇到呢啲 case， 然之後俾呢啲大機構去。即是用法律的行動去逼你的話，小市民沒什麼可以做的、嗯、這個是第一個危險的事，是、這個第一點。第二，即如果他可以跨境檢控你的話，你沒錯啦，是啦，是第二樣就是有個叫做 border measure 邊境條款，就是說簽署國有責任防止所有這些盜版侵權的東西出入境、嗯、那這個 actor 就是寫到這麼空泛的了，其實 imply 什麼呢？就是說簽署國唯有做的就是做審查，即是 physically 的即是審查，就是邊境海關要做很多的 random search， 他沒可能 search 所有人，但是做很多 random search。如果是網上的東西，即是包括你出境入境，沒錯，是啊，那網上就當然是要搜查你那些即是網絡的 traffic。那在美國的討論已經講到有個 case 就是說，那會打擊自由行的，絕對會啦，那些貨，不過真的，那些貨很多，那也是，不是打擊香港回去羅湖買 A 貨的自由行，你繼續，不會簽的。咁咧，美國佢有啲即係法律學者都提咗有 case， 就係話，譬如你攞住你去機場搭飛機去外國旅行，嗯、你攞住個 iPod， 咁、嗯、嗰、那個國家簽署咗嘅話，佢有責任咧去搜查你 iPod 或者你個電腦入邊有冇啲翻版，因為佢唔可以違反個條例，唔可以俾啲侵權嘅出境啊嘛，咁。你要趕飛機嘅話，咁點算咧？咁你咪唯有俾佢沒收咗你個 device 咯。唔係呢個更加比頭先我哋上一次講呢個咁樣嘅Super 同埋 Piper 更加嚴重嘅就係話，佢係講緊所有嘅邊境之間嘅往來。基本上我 send 個 email 俾你咧，佢都有責任要 check 一 check 我 email 入面有啲乜嘢。冇錯，佢有咗簡單例子就係話，你個人層面、啊、你 email send 個 MP3 咁唔出奇嘅喎，又或者你唔小心你起個網站，你擺咗唔小心。摆一个 Nike 嗰个 logo 上去，然之后好多人睇你个网站，诶、啊，佢又可以告你噶、啊，因为喺呢个条款咧写得太空泛唔清楚，嗰啲豁免咧，即系例如个人用啊、非商业用啊、学术用咧，系冇明文去 exclude 佢哋噶，咁、嗯、呢个就好危险啦。唔系呢个同埋系同我哋之前讲缠绕化一样啫，即系你最终冇罪，就俾佢告一告你都扑街啦。冇错。咁同埋就系嗰、那个，同埋最重要咧就系咧，佢会严重侵犯到就系、是所有人佢哋嘅信息嘅私隐保障，嗯、就系头先，譬如我哋讲啦，譬如我哋网上面 upload 啊各样嘢，其实变咗佢系各地都有权限去审查你入边嘅资讯。冇错。另外，头先讲啊 iPod 啊或者带手提电脑啊过境嘅时候啊，你任何嘢佢而家系有权 check 你任何嘅呢啲咁样嘅信息嘅载具，咁啊变咗你基本上系冇私隐可言嘅。冇错。咁如果喺咁嘅情况之下，就系话无论系边一个国家有出入任何嘅邊關嘅時候，你嘅所有嘅資訊都要暴露喺有，即係佢有權限要求你暴露你所有個人資訊喺佢面前嘅時候，冇錯。咁就係對於言論自由啊，同埋呢個個人私隱有好大嘅侵犯咯、啊。咁同埋咧。
同埋咧，呢个要讲一讲咧，就系咧，你头先讲咗个 point， 你要解释一下，就系话点解为什么呢件事会惹来咁多民主国家嘅民众嘅反感，同埋系反抗，就系因为佢有一个好契弟嘅地方。譬如你举咗例子，就系话美国同埋日本基本上已经签咗啦。咁、但系咧，系基本上系越过咗佢哋嘅国会，又或者佢哋当地嘅民选议会，佢哋嘅民意机构，点解系可以经过一个咁影响？人民生活嗰、那个系啦，大众生活个层面嘅一个咁样嘅条款，系可以唔需要经过呢啲民意机构咧？你解释一下。吓，咁喺美国嗰个讨论啦，就嗱，奥巴马已经签咗呢条条例啦。咁有法学家就走出嚟质疑，就系话，点解可以唔经民意授权就签咗呢样啊？咪当系一个经贸咁样签？系啦，咁因为即系当局嘅解释就系话，呢、這个只系一个贸易协定，唔需要更改本土嘅法律，所以咧系可以即系行政首长咧就作为代表就出去签署，佢嘅解释系咁样。咁当然啦，即系啲法律学家就好多都唔认同嘅，就即系觉得就话哦，咁如果你真系通过咗，其实都有机会可以迟啲做司法复核嘅。因为影响到佢最核心嗰个言论自由啊，嗰啲冇错啦，系啊，即系譬如美国咁，好多人咪就话即系抵触咗宪法第一条修订案咁样咯，就一定要保护人呢个嘅人身，即系呢个嘅系啦人身自由咁样。咁呢个但系因为佢头先你解释咗啦，就是因为佢作为一个经贸协定咁样去签，咁又可以越过咗呢个咁样嘅各个嘅国会。咁但系咧就系、是、事实上咧，其实如果真系去探讨嘅话，理论上咧就应该系违反咗好多民主自由国家佢哋嘅宪法。咁但系当然咧，佢唔会违反我哋嘅基本法啦。咁样，因为我哋基本法乱咁嚟噶嘛，可以立乱去解释。咁而嗰个最大嘅影响咧，就系咧点解近日会成为一个焦点？就是因为咧，而家咧虽然有好多欧盟国家，你头先讲下有几多个啊？22个欧盟国家已经签署，咗。咁但系咧，其实咧喺欧盟国家嚟讲咧，佢除咗国家本身要去签，自己决定签署之外咧，佢仲要通过一个咁样嘅欧洲议会嘅表决。咁嚟紧咧就将会进行呢个欧洲议会。去六月嘅时候吓，咁所以仲有时间去反抗嘅其实。咁而大家之前咧亦都有睇过咧一个唔知大家有冇睇过一个相关嘅报道咯，就系、是、喺波兰国会上面咧，佢哋开紧呢个国会嘅议会嘅时候咧，佢哋知道有咗呢个咁样嘅签署嘅 ACTA 之后咧，咁国会入边嘅议员咧都作出咗一个抗议啦，抗议嘅行为嘅。咁、那个抗议行为咩咧？就系、是、大家咧都戴咗呢个咁样嘅 Visa 嘅面具。咁 Visa 面具当然即系嗱，呢个又要再解释一次啦。咁样，尤其是香港对于 Visa 面具比较敏感啦，咁样咁啊嗱，即系 Visa 面具呢个形象当然系嚟自于。Visa 呢套電影啦，咁樣咁而嗰個電影就係改編自呢個咁嘅英國嘅漫畫啦。咁嗰個漫畫其實主張緊，其實一個無政府主義嘅一個主張嘅。咁而且基本上嗰個行動咧就係炸撚嗰個國會大啦。咁但係嗰個呢、這個咁樣嘅。符号啊，喺而家嗰个社会运动，各地嘅社会运动演化之下咧，已经有各地有唔同嘅解读。而喺国际上咧，基本上佢其实系等同咗匿名者嘅一个标记啊。咁其实咧，匿名者系几当然匿名者有好多唔同嘅反极权嘅诉求啦。咁但系佢哋都好主张就系话开放网路上面嘅互联网资讯自由，互联网嘅资讯自由啦，分享。自由啦，同埋抵制一切嘅专利嘅霸权啦，咁样咁所以咧，佢哋戴住呢个咁样嘅 Visa 面具咧，不过其实佢哋如果大家可以上网睇翻嗰张图啊，或者我一阵间有时间 send 嗰张图俾大家睇，佢哋戴咗个纸制嘅 Visa 面具，系纸制吓咁样。咁波兰嘅议员，如果你唔知嗰、那个胶制嗰个 Visa 面具边度买，你可以联络我嘅，系啦，其实即系我有好多嘅存货喺度，咁你哋唔需要戴嗰个纸。真系面具咁肉酸，跟住同埋冇乜力量，即系觉得唔够胶，系啦，即刻唔够个杀伤力，唔系好够咁样。如果你想要比较做得比较好，手工比较好嘅面具，你哋可以联络我嘅。咁另外咧就系咧而家就系嗰个欧洲议会嗰个表决咧，就系。將會喺六月啦，咁仲學你話齋就係仲有機會反撲啦。但係咧，我想講就係話呢個咧，
ETA 其實比我哋上一次講嘅 SOPA 同埋 PIPA 更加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擴闊咗整個嘅檢測嘅層面。係冇錯。同埋咧，其實有一條片咧，即係喺網上面都廣傳嘅啦，就係咧控訴 ETA 嘅。佢最主要集中係講緊邊兩樣嘢咧？呢、這個咧就值得再花啲時間去講嘅，就係咧佢最主要。话会影响到嘅咧，就系一个专利霸权嘅问题。而呢个专利霸权咧，就直接就系讲紧你头先讲佢嗰个出发嘅原点啊，就系保护所谓嘅知识产权，同埋咧就系一啲copyright 嘅专利使用。咁而影响到系乜嘢咧？而家國際上最關心緊嘅咧，即係我哋最關心緊嘅就係有冇得 download 鹹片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國際上最關心緊嘅就唔係鹹片嘅問題，而係糧食藥物係嘛？糧食同埋藥物嘅問題咁樣。咁我哋休息一陣，翻嚟一陣間再嚟解釋下。OK。喂，做乜抌曬啲遊戲機啊？你傻咗啊？